好多人話即係呢個圈係靠關係啦。我覺得其實每一個圈都靠關係，你嘅生命都要靠關係，因為你喺屋企你都要靠屋企人，冇人養你，你冇呢個關係，人哋都唔會養你，係咪先？尤其是呢個圈咧更加即係明顯好多。譬如呢個圈咧，一個監製佢可以用好多人嘅，百幾個演員，咁點解用你咧？個問題係咪因為你同佢打麻雀，係咪因為你同佢劈酒，同佢 friend 啲咧？有咁嘅可能。但係你記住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嗰個監製唔紅嘅時候咧，你又冇嘢做㗎咯喎，因為你係跟住嗰個監製㗎嘛，人哋就唔會欣賞你啦嘛，因為你係黐人哋。咁但係係咪代表呢啲關係唔緊要咧？唔緊要咧？咁絕對唔係，呢啲關係好緊要。你平時咧待人接物咧，你每一個人你都係覺得佢係同等嘅，你以佢係一個人嚟到對待佢。譬如一個斟茶遞水阿姐，你唔會因為佢係斟茶遞水，你覺得佢渣過你，又或者佢係冇咁高級。一個導演以下有幾個助手，你對嗰啲助手好嘅，人哋有一日會做導演噶嘛，唔係嗰個導演做成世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對你啲同事好，你唔升職，人哋啲同事升咗職嘅話，佢同你有個關係嘅話，佢都會照顧你，唔係因為我想第時佢上咗位照顧我而對佢好，而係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佢有佢自己嘅價值。即係如果你抱住呢個心態嘅話咧，自然人哋會同你做朋友，因為你根本就唔會覺得佢做嗰份嘢係好啲嘅話，佢唔會覺得係你想擦佢鞋，所以佢好容易同你做朋友。佢做嗰份嘢差啲，佢喺你身邊亦都唔會覺得我喺你身邊我會影衰你，或者我覺得唔舒服，因為人有感覺㗎嘛。咁譬如我翻到去 TVB 嘅時候，每一個人我都當佢係同等嘅，我都欣賞嘅。譬如你化妝。我唔識化妝㗎嘛，其實我唔可以做埋你嗰份，所以我會尊重你。你化妝你要發揮自己嘅才華係好嘅事，我尊重你，我亦都多謝唔該，一定要做足禮貌亦都好緊要，因為你會發覺出到嚟嘅時候咧，如果大家唔係你嘅朋友嘅話咧，佢幫你嘅時候咧係因為佢要幫你啊，你分清楚，佢要幫你同佢想幫你咧係兩件事嚟嘅。當一個人譬如佢要幫你。係因為咩咧？譬如老闆叫我幫你，我咪幫你咯。老闆唔叫我，我會幫你，我一定唔幫你，踩你添。有機會嘅話，老闆咁錫你一鬧，就算你幾叻都好，老闆點照你咧？你身邊嗰啲人唔係你朋友咧，你都死梗，一定嘅。咁所以我哋出嚟做嘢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哋而家一攞嗰份人工係低啲冇好，但係如果你有好多朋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一定冇蝕底。人哋會上位，你又有機會上位，你要靠人哋幫你，同埋人哋點解幫你咧？一定要人哋想幫你咯，因為佢覺得你值得啊嘛。你有啲人你會覺得喂，點解佢上位咧？佢冇我咁叻啫。咁但係你要睇到嘅就係佢喺人際方面佢做得好好，唔係假嘅，因為佢真係誠懇嘅對人。當人哋覺得有個機會嘅時候，佢想俾個機會你，係因為你有同佢有好嘅關係，你對佢係平等嘅。所以出到嚟呢個社會咧，就一定要咁。譬如我屋企咧有啲叫做 family friends 啊，好好嘅家庭朋友喎，呢啲一定要靠㗎。點咧？我有啲家庭朋友係醫生嚟嘅，我爸爸好朋友，由細到大睇醫生我唔使錢，即係呢啲係福氣嚟㗎，係我爸爸積落嘅福氣俾我嘅。佢有啲咁嘅朋友，我家姐有個朋友係律師嚟嘅，我任何法律上面我簽文件。每一個鐘可能過千蚊嘅處理文件嘅嘢，我可能使咗幾萬蚊，至少淨係一千文件上邊，完全唔使錢嘅就幫我哋，因為佢係我家姐好朋友。咁所以即係你出到嚟，你就會知道咧，朋友係一樣好重要、好重要嘅嘢。但係你要人哋成為你嘅好朋友咧，你必須要願意成為人哋嘅好朋友先咯。咁呢點好重要。